嗰陣香港年金一出，我仔見到咧就話想同我買，當係成世俾家用我喎。而家咧個月都有糧出，佢哋放心之餘，我而家去操曲啊、唱戲啊，都唔使就住啦。以前做醫生咧真係好忙嘅，所以退咗休啊，梗係想輕鬆啲啦。做人要識得放鬆，先至可以專注生活，做自己中意嘅嘢。投資嘅嘢咧，我真係一竅不通㗎。知道咗香港年金可以俾到我成世穩定嘅收入，所以覺得好適合我自己。而家少啲為理財煩惱，就可以多啲時間陪屋企人，同埋研習我最中意嘅中國書法。我本身對理財咧都冇咩認識嘅，見到兩個家姐咧都有買香港年金，覺得都幾好喎，個月都有穩定嘅收入，所以我自己都考慮買啦。而家買咗，個女又唔使擔心我又可以做自己中意做嘅嘢，學下煮嘢食，做下義工。原來退休真係可以咁自由自在嘅。我退休前係做老師嘅。以前教學生，而家就做學生啦。咩都想學，年紀大咗，經唔起大上大落，所以穩陣好重要。嗰陣咁啱見到香港年金個廣告，覺得好似幾啱自己，就去咗香港年金嘅服務中心了解下。而家咧個月都有糧出，我就可以盡情去追我嘅演藝夢啦。我哋都計好晒啦，你咧？